喂，Hello YouTube，今日係我哋嘅日本第5日，我哋遇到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就係有位仁兄咩啊？塞撚咗我哋個廁所。唔係我啊！邊個兇手？我今朝最後嘅，唔係我今朝冇去添，根本係。你兩個知道 Cheers 你屙屎嘅沖係向下沖定向上沖啊？喂，呢個都係沖喎。大嘅咯，喂，屌，你好撚有 point 喎！我肯定細嘅咪就係嗰條契弟應該唔撚睇。細嘅我哋轉移戰場先。請問啊，你去廁所沖廁有冇睇沖大定沖細嚟調轉佢嘅沖水方向啊？盡沖嗰度有分別，佢沖大唔細。仆街！因為哈利超今日咧，我哋嚟通佢日本，通佢你而家笑未咧？有手都係你又冇，去支水落翻去啦。啱得㗎，咁得啦，咁得啦，你沖一次得唔得？得唔得？買咗啲水就係會做，你沖下一輪你定㗎。喂，嚇？咩料啊？嚇？冇玩。報告，而家個情況係完全通唔到啊！個水位再次上升，再次上升，我必須再次通佢，再次通佢。報告緊次完畢，好，我哋隔1個鐘後再匯報同大家。See you guys, bye。第一次失敗咗啊！咁我哋咧準備第2次通佢，第二次通佢啊！咁咧。攞少少工具先，工具咧有少少簡單啦。咁有我哋嗰個泵啦，係業主提供嘅，咁我哋繼續用佢。哇！好似嘔吐麻啫咁啊！哇！我聞到味啦，我點知得唔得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唯有我 feel 到我成身都係屎啦。唔好放屁啊！我覺得，即係你寧願懟多。好啦，荒謬，冇嘢係。唉，咁沖唔沖我啊？唔沖咯，咁唔沖點？唔沖點喎？有冇熱水啊？煲壺熱水俾我。有啊有啊，你熱到滾喎。熱水係啲味蕾炸彈嚟㗎。唉，得難啊！辛苦工。使唔使？咩洗啊？唔使啦，你抌落啲屎你要乾淨水啊？唔太多。仆街！我聞到意粉味。Oh my god! What the fuck was wrong with the toilet？ 我覺得要再試下沖多一次咯。唔係咯，完全冇咯，冇通過咯。唉，唔理啊，我等佢落咗水，我先沖多一次廁所。唉，我見到嚿屎跡啦，其實。 3次嘗試啊，大佬！知啲洗潔精。我照撳掣算啦。嚇！你掂完個馬桶？我冇掂到個掣。定啲嚟聽下啲聲先。玩完，已經玩完啦。
你冇咁狠。哇！喂，你直接去沖涼啦，瞓覺啦。瞓覺先。我成個變成人，今晚我就要通我個廁所。第三次，我唔會做同一樣嘢 twice。喂，半支，我 try 佢先。哇！黐人先，佢話要20下，我哋強力堵塞喎，我哋。佢支半支喎。咁廿下，睇下咩狀況先。強力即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招嚟啦， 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20分鐘後翻嚟。哇！啱啱喺廁所留咗20分鐘，咁而家即刻睇下我哋嘅情況先。好明顯呢，見到咧，其實少少嘅水咧浮喺面頭度嘅。咁你簡單沙廁所蓋，開下大水。Cross your finger. Cross your finger. Please. 唉，仆街啦！呢啲咩餸啫？哇，cappuccino，哇，分到先啊！等到先係咪？我唔想呢個係手工啤啊！點解嘅？咩會咁？點解？佢係水嚟喎，呢個水都唔得。乜料啊屌！好啊，下集再見啊！我係不敢相信我哋拍呢條片啊，因為何卓峰要屌你老母去搞其他嘢啊，所以呢個沖廁儀式交俾我。咁咧，呢次已經係我哋第2次攞呢個嘅通渠水啦，咁都落晒成支啦。咁如果再唔得咧，咁都其實冇乜咩辦法㗎啦。咁我哋嚟啦。啊！其實我唔知講咩好，希望佢得啦。聽個樣唔係幾樂觀。好啦，正式收隊啦，我哋完啦，我哋冇掙扎啦。